道菜就係叫做殼糊蟹影，口感就係蟹肉同龍蝦嘅鮮味，嗰個鍋巴咧帶少鹹蛋黃嘅香味喺度，所以一個好有色香味嘅味道喺度咯。其實我哋做呢個餸，起碼不斷去嘗試，都要成半個月時間去先至掌握到嗰個秘訣喺度，即係嗰個掌握個火候嗰個喺度嘅。原材料就係蟹肉啦、龍蝦肉、鍋巴、鹹蛋黃、芋頭、薑、啫喱去做成嘅一個餸菜，最少都3個鐘頭。我哋時令嘢嘅，有時香港大閘蟹季節，我哋用江蘇嘅蟹啦。咁如果唔係時令嘢，用我哋香港本地嘅蟹啊、龍蝦啊去做嘅。大閘蟹生長喺江蘇嗰啲湖啊，咁佢係藍天碧海嗰個睇到係藍色嘅湖嘅一個構思出嚟嘅咯。呢個菜咧其實係蟹蒸咗佢，跟住就拆肉，跟住就龍蝦湯咗起肉，跟住就鹹蛋黃去蒸咗佢。我哋第一步咧，我哋就用鍋巴180度嘅油溫去炸起佢啦，跟住就用鹹蛋黃壓碎咗，跟住就喺鑊嗰度慢慢炒散佢，跟住就撈埋炸好嘅鍋巴落去，跟住撈勻佢，就擺埋一邊先，跟住就起鑊，俾啲薑葱爆香咗，跟住拆好嘅蟹肉擺埋落去，跟住調味，跟住龍蝦肉就拉油，跟住就擺埋落去蟹肉嗰度一齊炒，跟住埋少芡。火候係好重要嘅，你要掌握個火候，蒸個大閘蟹唔可以個時間要自己掌握啊，同埋嗰個拉油個龍蝦肉咧唔可以拉得太過，同埋嗰個鹹蛋黃同埋嗰個去喺個鑊個鏟個時間要自己掌握好啲咯。如果唔係好易燶。廣東人食大閘蟹都係中意譬如薑茶嘅，咁我哋就整一個薑茶啫喱檔咁樣出嚟咯。薑茶入邊咧，我哋會加少糖啦、薑啦、魚膠片啦，去慢慢去收緊嗰個薑茶，令佢有少啫喱嘅狀態，先至去攞個帽去吸個蟹仔出嚟咯。埋上就係藍色嘅糊，加少芋頭，加少鍋巴包住個鹹蛋黃，個金黃色咁樣蟹肉嘅鮮甜咁樣出嚟嘅效果。糊個顏色咧就我哋用甜酒去校嘅，跟住加魚膠片，咁樣去等佢氧化咗之後咧，就倒喺個碟度，等佢氧化變咗一個藍色嘅糊出嚟咯。要2個鐘頭就可以形成㗎啦。亮點就係嗰個蘿蔔，白蘿蔔去挑個殼咯，有少少時間咁樣咯，快極咗半個鐘。殼都係一個係長壽啊、福嘅意思啦。人哋擺酒即係壽辰啊、生日啊，好多客人都中意點呢個餸嘅，有個意頭喺度嘅，有呢個長壽嘅意境喺度咯。其實2006年攞獎之後就推出咗嘅，咁好多食客都對呢個餸評價都好好嘅，即係佢次好多客人都翻轉頭，一定要嚟個餐廳，一定要食翻呢個香港嘅特色嘅菜喺度。外國人啦、日本人啦、韓國人都有嘅，其實本地人都好仰戴呢個餸菜嘅。殼係代表係俾外國人哋睇我哋中國嘅文化。我哋令到呢個餸可以更加帶出香港，令外國人啊、中國人啊可以品到呢個餸菜嘅，俾全世界嘅朋友去品嚐香港東方明珠嘅食材。